成日都話台灣有地震啊，我個走佬包咧，我預備咗未咧？咁樣，我都係未啊！我就係嗰啲有個危機意識喺度，但係我真係冇乜真係做。但係咧，天蠍座阿媽會訓練啲小朋友要做到咯，可能會同佢演習啊。嗱，即係我哋細個嗰陣時咧，走火警呢樣嘢，唔知係咪一個天蠍座嘅教育家發明出嚟？我哋一走火警就要走落山咁樣，我哋覺得使唔使咁多危機意識啊？巨蟹座準備嘅嘢咧，就係見過嘅嘢。我既然冇見過大規模嘅走難，巨蟹座係唔會準備，係啊，即係可能係天蠍座就唔係啦。天蠍座係準備一個想像中嘅嘢，呢件事賴嘢係到最大程度係咩？佢由嗰個極端開始準備，所以天蠍座比較極端。巨蟹座好日常，天蠍座好極端。係咁呢個同樣係水象星座嘅雙魚座阿媽又會點樣嘅咧？會點咧？我覺得係時候就進行一個佛法嘅修行啦。即係個世界係有好大危機嘅，真係有可能地震嘅。念經啊，念經有用。如果我係阿媽咁，念經令自己心安定，第二就祈福，全部抽象到仆街。你睇下巨蟹座嘅表情。